喺香港竟然有一個地方3個8一個蒸飯，人均50食到飽，你係咪覺得我吹水呢？就憑我行入去呢個場景，全部都係本地街坊喺度食嘅，你就知道呢間茶樓有幾堅啦。點心又係純手工冇預製，正規嘅大酒樓，服務好，冷氣夠，仲要坐得舒舒服服，唔需要搭台。哇！睇到個菜價，3個8呢啲呢，每人可以點一份，跟住呢啲係可以隨意點嘅。你睇睇個價錢，點心跟住最貴都可能20蚊嘅啫，28。想食啲咩啊？蝦餃、燒賣、牛肉球啊！3樣咁過分，我樣樣都想食喎。嗱，呢啲要求咪合理咯。既然啲嘢真係咁平，我就即管點多幾樣試勻佢。第一個睇下佢啲出品得唔得啦，另外就睇下最尾埋單有冇啲咩隱藏消費啦。喺香港一個蒸飯啊，我呢個牛肉飯3個8，你嗰個係咩？北菇滑雞你最中意嘅？北菇啊，Christy 嗰個係排骨，豉椒排骨，排骨啊，呢啲全部3個8，跟住有啲咩啊？嗱，鳳爪啦，牛柏葉啦，我哋中意食嘅牛肉啦，蝦餃、燒賣，呢個係咖喱魷魚，我呢個係金錢肚，3個8一盅飯。哇！呢個牛肉餅仲要好犀利喎，好厚效。佢呢個牛肉仲要好好食，佢就係嗰啲牛肉球嗰啲牛肉，就係呢啲，係一模一樣嘅。點解味道得唔得呢度？出乎意料，真係估唔到3個8可以食到咁靚嘅米。陣味都係冇變過，都係咁好食。突然間好似冇嗰粒飯喎，嗱，難怪真係咁多本地街坊嚟食嘅。呢間嘢除咗價錢好實惠，出品的確係幾好嘅。就以我啱啱食咗嘅蝦餃、燒賣、牛肉球、鳳爪為例，味道好之餘食得出唔係預製嘅。咁樣嘅出品，就算放喺我哋廣州都少有。哇！佢呢個乾蒸好好食，真係唔怕講一句，仲好食過上次喺蓮香樓食嗰個。10幾樣嘢埋單238，已經包含咗茶位同埋服務費。所以我開頭講人均50食到飽，真係唔係吹水。一個3個8嘅蒸飯已經有5成飽，充其量再加多1、2種10零蚊嘅點心，真係夠晒。今日呢一餐又刷新咗我對香港平靚正酒樓嘅認知。一隻隻呢啲頂滿肉嘅波龍任食啊！你睇下佢仲要成隻帶膏嘅，你話過唔過分啊？仲有呢種刺身級嘅進口生蠔，醬卜卜嘅松葉蟹腳啦，嗰啲麵包蟹有少少膏咁啦。今日喺香港食嘅呢餐自助餐，我首先講一樣我好中意嘅點。你哋依家去食自助餐咪好多要落單，落完單要等有排先上嘅。呢度一入門口啊，佢啲波龍就咁一隻隻擺喺度任你攞啊！冇錯啊，你自己夾嘅咋，根本冇人理你。嗱，你睇下個個都夾幾隻走嘅，呢啲先叫自助餐噶嘛？大家話啱唔啱啊？仲要你睇下嗰啲波龍，隻隻係頂肉嘅。哇！呢度一入門口啊，驚豔到我咯。波龍旁邊嗰啲松葉蟹腳啦，有膏嘅麵包蟹啦，都係飲你自己夾嘅啫。當你心諗喂，啲貴嘢會唔會夾晒就有排都唔補貨啊？你都話口未完，個師傅成盤倒落嚟，佢仲要望一望你，仲唔攞嘅？啊！呢鑊嘢真係俾佢激親喎。呢度有生蠔，我想問下呢啲生蠔係刺身級㗎係嘛？係生食㗎呢個。呢種係比唔係刺身級嗰啲成本係貴好多啦，刺身都唔少嘅。不過我幾中意咧，佢呢度品質係比較好嘅。嗱，呢個阿根廷嘅赤蝦，呢個可以俾你任點嘅，有吞拿魚，有三文魚。你喺個櫃枱睇啱啲咩咧？你同個師傅講，佢又會幫你切㗎啦。我見到佢啲三文魚嘅品質非常之好，避風塘嘅龍蝦鉗啊，有呢種現煎嘅鴨肝啦，塊塊都好厚嘅。呢個燒烤檔啊，師傅都未停過手啊，有燒雞翼，呢個係哇呢啲鰻魚厚到蠔皇花膠掌翼，現切嘅燒牛肉啊。大塊到，呢杯嘢正啊！豬腳薑啊，白切雞都有喎。哇！呢隻堅嘅喎，即係可以叫佢斬嘅喎。沙田乳鴿，仲有海南雞，呢個係海南雞飯啊，應該撈咗雞油嘅。我影俾你睇下佢呢度啲甜品啊，唔止品種多，顏值仲非常之在線添。嗱，水果區，哇，好多都係一個個嘅喎。哇，佢仲有蓮霧俾你喎。哈根達斯嘅雪糕都好多種嘅，佢最好咧就係全部都係一個個嘅。嗱，呢4隻波龍咧，即係有兩邊啦，裏邊係有膏嘅，你睇唔睇到啊？有膏嘅波龍，我幫你哋試下先。哇，都唔使我講，我冇食啊嘛。你睇下個蝦頭啲膏，話佢蝦頭唔嘢住啊！生蠔嗱，刺身級嘅，少少檸檬汁，哇，好燉啲，好正！呢啲我一個人可以食10隻。咁今晚咪唔使粉。你哋有冇見過麵包蟹啲膏大到咁誇張啊？呢個蟹膏堅正，試下個蟹肉得唔得先？哇！佢呢個松葉蟹腳真係甜啊！佢啲腳仲要好飽滿好多肉啊！你以為食緊帝王蟹咁？龍蝦鉗。個殼唔係空嘅，佢係頂肉嘅。你睇下依家咪叫翡翠螺？你見我發過好多次自助餐啦，冇食過螺嘅。呢個真係我可以食，又係食好多隻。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好甜。阿根廷赤蝦，啱啱聽隔離台嗰個嘢講話，呢度香港成嚿水一隻喎，我唔知真係假。哇！你睇下佢個腩位真係油脂好正，大隻嘅八爪魚啊，大件。烤牛肉細細地食咗一塊先，呢個叫牛肉定叫扒？
咁大塊，花膠扣鴨掌，你哋喺自助餐見過咁厚嘅花膠未啊？真係有啲離譜喎，厚到啊，好唔得閒啊！今晚好多嘢食啊，花膠貴啲噶嘛，但係啲鴨掌係經常俾人搶晒嘅，好唔容易搶到2隻啊！你唔好話，真係幾好食喎，佢夠大隻，佢係好多肉食嗰隻。佢度嘅甜品令我非常驚喜啊！哇！啲又好好食啊！呢隻好濃嗰隻芝士蛋糕嗰隻味，榴蓮 mousse 啊！佢除咗個外形係榴蓮咧，一啖咬落去就係榴蓮。佢講話呢啲一嚿仔啊，喺外邊賣20幾30蚊，整嚿蓮霧清熱先，好多水分，整隻嘅芒果仔啊！放喺香港啊，一餐咁嘅品質嘅自助餐，你覺得幾錢可以食到啊？今日帶大家去香港大名鼎鼎嘅西貢碼頭食餐海鮮。嗱，如果你對海鮮品質味道有追求嘅，今期你一定要睇晒西貢碼頭米芝蓮1星嘅餐廳得一間嘅啫。今日就食呢間。我哋10年就攞1星。 10年開始就1星，即係攞咗15年。鮑魚、元貝、龍蝦、聖子、瀨到蝦、點仔蟹、魚我都有喺度嘅。點仔蟹我哋都有，點整啊？魷魚谷480蚊一隻，加工費都係按嗰個兩位嗰個人數，會用東星斑柴肉去整。東星斑嘅魚蓉羹，夠晒大隻啊，好生猛。我呢隻蝦真係放隻筷子喺隔離，佢仲大過隻筷子。咪就好似我小臂咁長。哇！呢隻丸仔都好大下喎。隻蟹啊，係啊，半斤咗啦。嗱，香港半斤係8兩嘅，大家有冇食過8兩嘅一隻奄仔蟹？食過嘅大佬可以出句聲，冇食過嗰啲可以好似我咁哇一聲。個油鹽焗奄仔蟹啊，陣味點解會咁香嘅？依家最當季食嘅奄仔蟹，爆膏爆到你睇下。因為呢個蟹一上嚟咧，我哋喺廣州食嗰啲油聞到嗰啲味係完全唔一樣嘅陣香味。佢個膏係好香，係啊，好少見到咁大隻奄仔蟹，啲嘢真係好正好正。我係東星斑魚蓉羹啊，有東星斑同埋蛋白。我即係我呢個湯同埋佢嗰個魚羹，10圍有8圍都會點㗎啦。呢個好濃好黏稠，佢啲魚咧好滑啊，呢啲魚肉。呢個咧好鮮甜，呢個椒鹽。哇！呢個避風塘真係嗰陣香味係撲鼻而嚟，仲勁過，仲香過啱啱嗰個椒鹽。哇！呢隻仲要爆膏添喎。廣州嘅避風塘係冇呢種味，佢隻好正宗嘅避風塘就係呢種味，佢係好足料嘅呢啲碎葱啊、辣椒啊、炸蒜啊、豆豉啊，咁多避風塘嘢，未試過食到呢種味道嘅避風塘。喺廣州食唔到呢種味。我睇個圖片真係唔知係咁大隻，佢係南非鮑，佢話有你隻手咁大喎。我哋食鮑魚依家要落刀叉咯喎，咁厚喎啊！你好似食緊啲極品乾鮑咁喎。哇！呢個椒鹽做得好好味喎，佢真係一啲都唔韌喎。首先佢個味調得好好，個味真係好好，個椒鹽嘅味，因為當然啦，佢都商家都講話呢個佢係攞獎。咁的確係冇推薦錯呢個。艇仔蒸飯，西貢艇仔蒸飯，好香嘅蝦醬味。佢個臘腸咧，唔係我哋廣州嗰種啦，佢係比較重酒味嗰種，但係我係好中意嘅。哇！呢個艇仔飯真係好夠味，佢係撈得好好啊！所有嘢組合起身，佢係好香好好味。係啊，真係呢個飯都要點。我平時都食得好少食量啊，呢個飯真係可以食2、3碗不在話下。西貢碼頭嘅呢餐海鮮係我從頭到尾一路食一路讚嘅，海鮮嘅品質非常之高。另外我俾好高分嘅係佢整出嚟嘅味道整得非常之好。呢個避風塘口味，我係極力拍心口舉埋雙腳推薦你哋去試嘅。避風塘口味我食得多啦，呢間暫時冇對手。香港嘅呢間茶樓，佢個年份至少從我阿爺嗰陣開始係有啦。出品嘅點心都係純手工製作。去親飲茶呢，睇見呢啲人山人海打仗咁嘅情景，你就知道呢度出品一定唔差。搭台啊！係啊，係咪攞住張卡就可以攞嘢食㗎？仲有手推車推埋嚟問你食咩添？但係作為我肯定主動出擊，推到埋嚟啊，好食嘅都俾人攞晒啦。有牛肉乾蒸排骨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燒賣、魚肉燒賣啊！牛肉燒賣、牛肉燒賣，要個乾蒸，攞個鳳爪，冇鳳爪啦，冇鳳爪啦。哦，牛柏葉，蘿蔔糕係蒸嘅呢種。有啲咩腸？有叉燒仔、牛肉蝦嘅。牛肉啊，牛肉啊，食住先啦。呢度真係好似打仗咁啊！攞多幾樣，呢5樣我哋㗎嚇，唔好老亂，因為呢度拼台，隨時食下，食走隔離嗰啲都唔知邊啲係我哋。牛柏葉啊，係我哋細個去酒樓食嘅嗰隻味，啲牛柏葉真係好食。非常好食。係啊，你哋如果想真係食翻舊時嗰啲傳統味咧，你嚟食呢個牛柏葉，真係值得推薦。呢個乾蒸好好味，應該講好入味。佢係蝦就唔多嘅，嗱佢蝦就得少少嘅啫。咁但係細細隻啊，啲肉係好彈牙，好紮實嘅。手工做，一睇個樣嘅，
岩岩巉巉嗰啲就隻都唔係一樣啦。試下呢個蒸嘅蘿蔔糕，咧唔係好削，好香嘅臘味蝦米味，個都幾好味，但係我覺得煎嗰啲更加香口啲。跟住呢個牛肉腸，我覺得一般般。佢外邊陣粉真係有少少厚啊！鳳爪，終於等到幾多個一個？一個。呢度啲鳳爪靠腸㗎，打醬咁啊！跟住試下呢個腸翻嚟嘅鳳爪。嘅戰利品啊！但係睇個樣應該唔係好差，應該係好好食嗰隻鳳爪都好好味，佢係偏甜口，我好中意呢隻味，都係好傳統嘅口味。呢個芋角，哇！呢個一夾就鬆化到咩咁啊！呢個芋角都非常之正，外邊咧好鬆鬆化化咁，裏邊啲芋泥咧佢仲暖㗎，暖暖地啱啱整出嚟冇耐，好香啊個芋蓉啊！切勿私自打賞俾員工啊！啱啱有個服務員都幾靚女，我諗住打賞一皮嘢俾佢做小費，但係原來係唔俾嘅。究竟呢個菜牌講咩？埋單300，喺香港嚟講都算係又好食又抵食啦。好香哦！這個是什麼湯底啊？牛骨熬的。潮汕人整嘅美食真係有一股神秘嘅力量。他們做美食的天賦，感覺是刻在 DNA 裏。今次嚟試一間隱藏喺老城區巷仔裏面嘅海鮮炆麵，個老細仲好有性格，真係滿滿一大盤啊！滿滿都係料喎。魷魚、蝦、蠔仔、白貝，仲有肉片豬肉。我試下個麵先。係咪好重陣芝士黃油味？我啱啱食到一啖又好香濃。啲麵咧係完全吸晒啲湯，但係咧你又唔會覺得佢好腍喎。試下個湯，佢話呢度個湯係佢精華嚟嘅，牛骨煲啊，聽講好濃郁嘅喎。佢係好香陣海鮮味。哇，好濃稠，佢係好複雜嘅陣味。因為最尾打咗隻蛋落去啊。哦，好重嘅芝士黃油味，佢係好香好濃嘅呢個。好似啲白汁意麵嘅嗰種感覺。係真係覺得比想象中要好食。好好食啊！呢個我覺得係有啲出乎意料嘅好食。芝士麵仲要加辣椒醬，好嘢味啊！你試下隻蝦，好似就係嗰啲奶油蝦咁，好香啊啲奶油味。佢煎得好透啊，連啲殼都可以食埋喎。睇起身咧，佢就係一個好中式嘅海鮮麵，但係食起身咧，你覺唔覺得有啲西西地嘅感覺？好似食緊西餐咁係嘛？嗯，你唔好睇佢捧出嚟細細盤，其實都夠大份。我覺得一份夠2個女仔食啊！人哋係一份夠2個女仔食，我呢度咧就2份夠1個女仔食。你睇下，我先食咗幾啖，你嗰盤你睇下，食完啦。真係好食啊嘛！摸一摸邊，勇摸摸就摸勇摸一摸就係呢個摸。聽講炆麵對面嘅呢間冰都好出名喎，要咗個草果冰同清補涼試試。呢盒係甘蔗冰底嘅清補涼。講啦。啊，呢份15蚊嘅清補涼幾足料，下邊係甘蔗冰。梗係啦，個靚仔直情用個飯盒鏟俾你啦。哇，好撚好食啊！呢個好解渴，個手作草果冰咧，唔會好甜，好鬼解膩呢個。我覺得呢個清補涼好食啲。喺個頭係咩位置嚟㗎？我哋叫做喉嚨丁、喉嚨冰啊！豬鼻筋，係咪即係呢個豬叉筋啊？係冇錯。係邊個位置啊？鼻梁位置。鼻梁位置啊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介紹下你中山嘅脆肉鯇。茅根竹蔗水啊，點解食親烤肉多數都有茅根竹蔗水？睇下啲五花紙嘅花紋幾鬼靚，哇，勁喎呢塊嘢！靚咧！起身真係好新鮮，係咪要幾成熟啊，老細？2.5成啦。要楞嘅話2.5成，點樣幫你整2.5成？呢個係秘製乾料嚟喎，人哋個。我睇起身咧，佢比一般嘅乾料咧，啲顆粒大好多喎。老細話就咁飲乾料咧，食呢個牛肉係最好食。好嫩啊！呢個真係咁好食噶，因為佢係新鮮嘅。佢仲要係冇冷過嘅嗰種嚟噶。呢個雪花都好靚喎。呢啲新鮮嗰啲真係好正，佢基本上都唔使點調味。呢個燒烤汁好食，你就點呢個就夠晒。呢個就係招牌嘅肥牛啦，呢度可以翹起雙手，唔使自己烤嘅。你睇下人哋咧，真係人哋專業嘅就係放喺旁邊烤，唔影響你中間嗰啲，效率幾高。咁不如你烤啊！我收好貴喎。都係海鷗扣。係港式嘅牛花邊，即係帶少少甜嘅撈過下嘅牛花邊，即係吊龍。呢個係豬鼻筋。豬鼻筋，點解個豬鼻筋咁長嘅？個鼻長咯，你第一啖咬落去咧，有少少好似嗰啲茶樹菇咁嘅感覺。好香喎，係我好中意嗰種嚼韌韌地嘅感覺。啱啱下嚟嘅時候啦，你覺得呢間係一間
平平無奇嘅一間烤肉店，但係當你食咗幾個肉之後，你就發覺呢間嘢真係有啲料到。暫時嚟講冇邊樣嘢係唔好食。呢個係用沙茶醬醃製過嘅，係台灣嘅沙茶。有咩唔同？佢呢個台式嘅沙茶牛肉咧，好特別嘅隻味，好特別嘅香味。佢哋話呢個脆肉丸咧要飲一飲呢個汁，好似烤鰻魚咁，再放翻落去烤。哇！呢條脆肉丸俾你烤到硬晒、直晒喎！哇！佢烤到硬硬地，好脆啊，幾好食喎！依間烤肉店佢主打都係新鮮牛肉為主，好多街坊幫襯嘅一間店，平均菜價都係20幾、30幾一碟，性價比高之餘，仲有好多撩楞嘢食添。今日帶大家去感受一下汕頭人童年時嘅回憶。細個放學喺學校門口一定會食嘅一樣嘢。要等多久啊？前面還有15桌，前面係15桌，人均50食到飽，幾十種花款任你揀。最關鍵我發現呢間店超多本地人嚟食嘅。要注意嘅係呢度好多女，我埋去攞嘢食好似俾女包圍住咁，好危險啊！喂，人哋高你2個頭，你都係俾佢攞先啦。就算我埋去啊，都唔夠佢打噶。牛肉啊，牛肉丸、烤鴨、墨魚仔、山雞肉啊，羊肉啊。羊肉，仲有你我一串夠你食啊，夠我食。哦，咁攞2多串咯。呢啲蝦頭仲要有膏好大喎。隻喎，睇起身。幸運麵自己取，點幸運法？佢真係叫幸運麵嘅喎。這裡米飯是認裝的嗎？對，這邊的米飯是免費認吃。認吃，我吃3碗嘅喎。1杯冰，1支可樂，呢度先4.9。你嘅幸運 number 8啊？咁你嗰個咧？我係167啊。哇，低品，好鬼香啊！今日食呢啲潮汕人嘅童年回憶，佢哋嘅回憶係咩啊？就係用一個鐵盤啊，就係呢種鐵盤一碟過炒埋一住。啱啱食咗住麵，佢係索晒啲汁，好好食。呢個蝦滑都係好好味啊！呢個裏面有蟹子啊，有啲蟹子同埋好彈牙，咬都好爽口。茄子係入晒味，好似我哋嗰啲燒烤嗰啲茄子。係啊，仲好食過燒烤喎。我好中意佢一樣嘢，就係佢所有材料喺入邊咧，佢都係好入味。你冇咩邊樣你係覺得唔夠味？原來裝3碗飯嗰個係你。嗱，呢啲嘢其實都好夠味噶啦，但係佢仲有2碟乾粉俾你任君選擇。如果你係好重口味嘅，嗱，好似呢啲咁，你可以點晒佢。點啊？呢一餐能唔能夠勾起你童年嘅回憶啊？今晚呢餐海鮮火鍋，海鮮全部13，平到你唔信啊！嗱，啲海鮮按碟計嘅，大碟細碟幾多錢寫到明，海鮮就擺晒喺度啦，都 OK 嘅喎，仲識喐嘅喎嚇。啲海鮮呢啲全部都算係大碟係嘛，靚姐，即不鏽鋼嘅就10蚊，呢啲就係13。哦，菜籃嗰啲係6蚊。咁鍋底係幾多錢啊？鍋底5蚊。即係鍋底醬料包齊係5蚊雞一位。鱸魚春，呢個係豬腦係嘛？呢啲鐵碟嘅係10蚊，咩牛肉丸、豬肉丸呢啲10蚊，呢啲全部都係13，揀碟。最大隻嘅。嗱，呢隻大隻啲啊，係仲喐㗎，喐㗎，佢真係喐㗎喎，哇！噼里啪啦㗎。要呢碟啦咁就。最生猛佢哋嘅。整份鱸魚春，係咩心啊？唔知咩心咧？唔係遼心啊？唔係吧？咩魚春啊？大頭魚魚春啊！哇！大到。有花蟹，有多寶啊，咁細條啊！倉魚。呢個係金股啊！呢啲係咩啊？呢啲叫泥鯭啊，係咪啊？剝皮牛都好抵啊！呢啲河蝦仔嗱，都仲喐㗎，仲喐㗎，有啲10蚊雞一紮，喺出邊市場都買唔到，我覺得。生蠔都 OK 喎，雖然細細隻，有肉片，又有牛肉，都6蚊，6蚊都好多選擇啦。你睇下，嗱，呢啲細膠碟全部都係6蚊，又有栗子添啊！有啲整好咗嘅蝦啦，椒鹽、大料蝦、皮皮蝦。炒好嘅花蟹10蚊雞，呢啲鐵碟係啊，呢啲鐵碟係10蚊㗎咋，鷓鴣、竹絲雞都有，雞冠都有，係竹水鍋底嚇。我哋點咗咁多啊？大概係9頁嘢。你條友，我忍你好耐啦，啲粥未滾咗，第一時間淥咗你先啦。啲粥一滾，話明淥咗你先㗎。呢隻蝦孖眼鵝要淥幾耐咧？鱸魚春，佢係生蠔得啦。好鮮味，好有蠔味，佢係滑捋捋嘅，一食落口，啲蝦都夠晒大隻。雖然啲蝦咧唔係生嘅，呢啲唔係生蝦，但係應該就係啱啱瞓咗覺冇幾耐，還可以啊。呢個蝦鱸魚春，呢個鱸魚春好好食啊，呢個好香啊，我係勁中意呢隻味。條蝦啱啱就係跳來跳去，
趕住去投胎嗰隻嚇，呢個係非常之新鮮，同埋超級鮮甜。呢個雖然細隻啲，真係非常之 OK 啊！呢個嗱呢隻就貓眼螺啦，夠晒大隻，係啊，攞食咗半隻，比想象中好食好多。佢係好爽嘅，同埋有少少海水味添啊！豬腦嚟啦，一定要紅油豬腦，超級好食，又香，豬腦又嫩又滑，又過嚟加啲嘢，睇下有咩加。我想加個魚，加個泥鯭，剝皮牛，加份剝皮牛咯，加咗2份剝皮牛。一份牛肉丸，啲新鮮打嘅，10蚊有10粒剝皮牛啊，細條，剝皮牛好嫩，啱好夠熟。呢個牛肉丸好食喎，佢10蚊一碟，真係1蚊雞一粒，遠超過1蚊嘅價值啊！呢個真係，我第一次係冇攞牛肉丸嘅，第二次去加先攞嘅啫，真係呢個，如果你哋嚟食，一定要點呢個牛肉丸。你哋要去停車場免費停3個鐘。哦，好啊，嗱食到飽晒啦，埋單150蚊。廣州有冇啲特別啲嘅嘢食啊？喂，有啊，睇下呢一期。今日就大家食間啫煲正宗粵菜，但係你哋睇呢個門口係咪似啲夜店風格？哇！你睇下，你嚟過呢啲地方食啫煲嘅？整個大廳嘅設計係宇宙飛船嘅風格，我就問你呢個環境特唔特別？呢度坐啲凳係電腦椅嚟喎，突然間有種去返工嘅感覺。但係廚房咧，好似啲全部啲電爐啫，佢係冇火嘅，佢係唔係明火嘅。之前都睇過有啲話唔係好夠鑊氣，但啱啱上嚟咧，喳聲都係可以嘅，好香啊！都冇出現話唔係明火就唔夠鑊氣啊。其實上嚟好夠鑊氣，食落去都係好夠味。呢個同我響濱江西老店食嘅味道係一樣。呢個黃鱔咧又大碌，幾好食嘅，我覺得呢個黃鱔。嗱，點咗個啫葡萄，即係提子啦，59蚊啦，呢個仲要，佢係乜都冇喎，你睇下，佢係乾啫，即係辣興隻鑊就咁懟落去，哇！呢個啫葡萄真係唔知邊個發明嘅，你係食唔出以全鮮提子嘅味道。嗱，我建議啊，你哋有勇氣嘅可以試一試，啫嘅葡萄熟咗嘅好奇怪，嗱，唔好嘥錢，食佢呢粒餸嘅幾正，呢個係啫蠔烙。蠔烙佢係用鐵盤嘅，呢個蠔烙超級好食，因為佢咧就有啲少少蝦醬嘅鹹香味，佢個蛋上嚟咧仲要係未熟晒嘅，佢呢啲仲要係有啲蛋白喺度，佢中間呢啲好脆，可能係唔知係咪炸蒜嗰啲，仲有啲魷魚，反正口感好好啊！呢個真係好重點推薦。呢度真係好值得讚一讚嘅一點就係，前就食咗一半，有一半係擺到凍咗嘅，我嗌佢加熱翻，佢加熱咧會重新幫你加翻啲芫茜落去。呢係薑蓉油鹽煲仔飯。菠菜汁醬牛油鹽飯，呢個菠菜汁啱啱服務員強調咗2次俾我，佢話有菠菜汁㗎，食落去咧薑蓉味好重，幾香嘅其實，同埋呢個蠔烙食，呢個蠔烙真係好食。你那個做大廳也要加10%的服務費嗎？對，做哪裡都是要的，哪裡都要。對，每天都收的。現在的服務員都這麼漂亮的嗎？有沒有興趣拍小視頻？缺一個助理哦。